我們的保惠師，但聖靈降臨在你們身上，你們就必得着能力。呢個係主耶穌升天前吩咐門徒嘅說話，叫佢哋留喺耶路撒冷等候聖靈。有人誤會，以為聖靈係一種特殊嘅能力，得到聖靈就能夠行到神蹟奇事，或者去講方言。其實聖靈係三一神中嘅一位，住喺地上，佢親自介紹同埋提到聖靈嘅工作。我哋受浸嘅時候，特別提到我哋歸入父子聖靈嘅名，我哋係屬於父子聖靈嘅。喺主知道自己要離世歸父嘅時候，佢特別提到聖靈要嚟，同埋要做我哋身邊隨時嘅幫助者。本來主喺門徒嘅身邊，陪伴佢哋，保護佢哋，但係主要離世啦，門徒就憂愁。但係主安慰佢哋，佢同佢哋講，佢要為我哋求父，父就另外賜一位幫助者，稱為訓慰師。佢嘅嚟到唔似主一樣有肉身，所以世人睇唔到佢，亦都唔似主一樣喺地上生活行走，人可以見到。聖靈係住喺信徒嘅心中，佢永遠都唔離開。由於神係一位，所以當聖靈嚟到，主同埋父亦都嚟到，住喺我哋心裏邊。佢稱為真理嘅聖靈，要令我哋進入真理，就係要使我哋想起神嘅話，明白真理。當我哋讀聖經，佢會俾我哋啟示同埋亮光。所以信主前，我哋讀聖經會唔明白，或者覺得深奧同埋枯燥。但係信主之後就唔同啦，我哋讀聖經會覺得有滋味。聖靈嚟到，佢熱心使我哋認識父，享受父嘅親情。聖靈亦都引導我哋去到主面前，享受佢良人嘅愛。聖靈幫助弟兄姊妹相愛，保守教會合一。聖靈為我哋嘅幸福做咗一切啊！聖靈會提醒我哋，教我哋點樣去過生活。佢溫柔嘅提醒，叫我哋唔好走錯路。如果我哋唔遵守神嘅吩咐，講一啲唔好嘅話，做一啲唔好嘅事，聖靈會為我哋擔憂，佢會為我哋禱告，叫我哋能夠蘇醒同埋恢復。我哋傳福音，作主嘅工，佢又會加我哋力量，賜我哋各樣嘅恩賜，俾我哋口才，佢亦都會作工，感動我哋所幫嘅對象。但係聖經冇教我哋向聖靈禱告嘅例子，所以我哋只係向父同埋主禱告。父同埋主會藉着聖靈喺我哋心中作工，剛強我哋。我哋要小心魔鬼，佢裝作光明嘅天使，混亂我哋，以邪靈充滿，當做聖靈充滿。所以聖經亦都特別提醒我哋，應該係點樣去分辨。從聖靈所結嘅果子，我哋就知道一個人被聖靈充滿嘅時候，應該要有嘅品格同埋美麗，而唔係只係外在嘅表現。我哋嘅愛，我哋嘅喜樂、和平、
良善、溫柔、節制，都顯示出我哋同神有良好嘅關係，心靈健康。我哋越聽從神嘅吩咐，我哋就滿享聖靈嘅充滿，越享受神嘅同在。主為我們求華飽腹，賜下靈油為幫助者，真理的聖靈來到，永遠住在我們心中，我們享受父子聖靈同在，同走人生的道路。主為我們求華飽腹，賜下身邊的幫助者，使我們想起主的話，教導我們走近主，賜下各樣恩賜給我們力量，同心作主的工。主為我們求華飽腹，賜下溫柔的訓慰師，輕輕在我們心中呼喚，使我們脫離忙碌，循循善